嚟到 Winnie C 嘅住嘅地方，好驚啊！喂，我睇入得好嘅啊！哇 ！Oh my god！熄電視都唔得啊！我未睇啊！炸醬麵到咗啦！咁快嘅！今集咧玩個遊戲，就係炸醬麵。掛住你送位票，勁高清啊！點解啲皮膚咁靚嘅？喂！我哋已經成3、4集冇睇，唔好睇啦，識咗冇啦。講翻今集嘅正題先，今集玩嘅遊戲咧就叫做炸醬麵挑戰賽。遊戲玩法咧就係參賽者必須要用抽到嘅工具鬥快進食成碗炸醬麵，期間個碗係唔准離開張台㗎。1不湯嘅湯殼，2手套一對，3牙籤型嘅叉，4呢支超巨型嘅筷子，不過揸嘅範圍係喺末端嘅，5咧就係牙籤2支。我好驚我會輸，我唔想飲嗰杯嘢。我真係唔想啊！可唔可以唔好擺我前面啊？有啲咩正嘢啊？咩 sauce 啊？番茄汁，仲有冇豉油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哦，泡菜誒，泡菜汁咯。好啊！哇！啲泡菜真係好臭啊！喂，啲泡菜啊，夠啦！攞雪茄，好辣咯！唔得啊！你見唔見？你啊！喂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！我泡菜汁，我泡菜汁。哇，好臭，好臭啊！夠啦，夠啦，我覺得已經好慘啦！我希望唔係牙籤啊！我真係求神拜佛。唔會我哋輸嘅。哇！要有排飲啊，好，可能係自己飲噶，真係。落糖啦，不如。哎呀，好緊張。點樣食啊？筷子收埋啊，唔該。喂，我哋猜情尋，贏咗嗰個抽先啊。可唔可以自己？哎呀，我覺得好好笑啊！一咪先，我都先。係啊！喂呀，點食啊呢個？唔使玩呢個遊戲，即係其實係你同我鬥嘅啫喎。哇！你嗰袋咁多。紮起啲頭髮，仲有冇橡筋啊？我真係唔知點食，從來咁大個女都未試過用呢啲食嘅。你啱啱話呢個視覺效果好勁㗎！嚟啦！3、2、1。哇！一起步嗰陣啊 ，Winnie C 已經好純熟佢嘅工具，全場爆笑啊！阿蘇喺度擾敵啊！基本上3位選手嘅速度都好平均喎。唔係，阿蘇突然加速，然後2、3號選手索性唔吞啊，直接食。阿蘇繼續狀態大勇，食到唔理規則，衝啊，加油啊！全港觀眾都為你打氣㗎。贏咗啊！佢終於贏咗啦！第一個犯規。丁丁排第2 ，Winnie C 係排第3。你講下面笑啊！我覺得你個筋都幾長咗。係啊，我呢個筋其實幾好筆㗎喎，但係咁見到個鼻咯。原來我咁舐鼻啊！鬼！今集係嘉賓輸咗嘅 Winnie C， 恭喜晒 ！Congratulations and celebration！ 總之咧就籌韓書一本啦。其實我呢支幾好筆嘅，我覺得，但係我隔離係阿蘇嘅關係，所以我唔敢望嗰邊嘅，我只可以望阿蘇會笑。友情睇考驗，阿蘇會飲一本。阿蘇嚟，我輸啲嘢想同你講。咩啊？我去商量一下。啊？做咩？我係咪你韓國好嘅？哇！你唔可以揾呢啲酒，我一定幫你飲嘅。其實我好奇嘅，我好奇呢個係咩味嘅。啊！我試一啖啊！
你就係咁樣飲咯。點要俾啊嘛？我我教佢啦。等陣我就係飲啲，唔知似咩，係你唔好彩咯。真係認命咯，做咩呢個嘢啊？點咩標啊？哦，好靚啊！飲晒佢。哇，真係飲噶！啊 Oh my god！但真係好意思，已經飲咗啲傷去咗。我真係唔中意邊一位飲水啊！你好大氣勢，我相信你係會一夜成名噶。我唔係好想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啦，好多謝 Vinny C，多謝。